俾大家望翻我哋呢一邊嘅搭配先嚇，中唔中意嚇？其實都係所有嘢都齊全翻嘅，我覺得都係比較溫馨嘅一套單位啦。咁我哋呢一邊嚟講咧，其實空間感係夠翻嘅。咁我哋業主貼心將我哋熱水器啦，同埋燃氣表所有嘢都係整好晒嘅。我哋嘅正前方海景單位啊，俾大家去望翻先嚇。咁我哋前方嚟講咧係啲海景嚇，咁下低咧呢啲屋苑咧就係迎海區位嚇，咁再過到去咧，我哋嘅呢個愛琴海就喺嗰度噶啦嚇。咁我哋嘅呢一邊咧就係有啲園區景係可以望翻嘅，樓間距都係好闊嘅。再俾大家望翻我哋露台呢邊4台嚇，業主都係做好晒嘅嚇。咁整個咧真係收落空間咧就極高啦，就實用率超好嚇。接受到呢3個缺點嘅話咧，呢個單位可以衝佢，因為好多兩房嘅迎海南區都要賣到呢個30幾萬嘅呢個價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今期主持人奧雲仔啦。今日咧嚟到我哋維港灣呢度啊，即係碧桂園第5期嘅呢個產品呢度啦。今日嚟講喺我哋山中間呢個地方嚇，偏山頂嘅，分一套兩房嘅單位俾到大家嚇，總價咧328000蚊就可以攞低嚇，迎海嘅價錢買翻我哋維港灣嚇，全屋咧拎包入住，朝向都唔錯嚇，朝西嘅可能有啲西斜嚇，然之後咧所有嘢都齊全翻啦，都係8、9成新啦嚇。咁講真咧，都係目前維港灣嚟講咧，都係屬於比較抵嘅呢個兩房嘅。近期有關注兩房嘅，可以睇下呢條片啦。咁依家嚟講咧，就企喺我哋嘅呢個小區花園樓下呢度，有冇中意打 basketball 噶？打籃球嘅有冇？有冇中意打網球噶？樓下都係有翻，係羽毛球場，所有都係有翻。咁我哋呢一邊咧，真係點解咁多港嘅朋友會買翻維港灣咧？其實都係離唔開呢幾個優點嘅嚇。咁第一個咧，佢樓齡係夠新淨嘅，因為都係22年左右時間去收翻樓嘅，樓齡新就呢幾年啦，佢嘅呢個膠標材質、公區乜都好嘅。咁第二個咧就我哋嘅呢一個居住環境啦。咁我哋呢一邊咧其實依山而建嘅嚇，咁空氣質素咧都係比其他嘅期嚟講會好啲嚇。因為我哋呢一度咧佢就佔地面積好大，建築面積好少，導致佢呢一邊嘅負氧離子咧係特別高嘅嚇。同埋咧我哋第三個佢嘅樓間距比較闊啲嚇，所以咧就冇咁密集嘅嚇。好多人咧其實追求隱私性噶啦，所以講咧點解咁多港朋友買翻呢度就係咁樣啦。OK， 樓下嚟講就唔講咁多噶啦喎。如果有興趣睇翻迎海價錢買翻兩房嘅呢個單位，咁我哋上去望望先啦。好啦，一上到嚟我哋單位裏面呢度啦，俾大家望翻我哋呢一邊嘅搭配先嚇，中唔中意嚇？其實都係所有嘢都齊全翻嘅，我覺得都係比較溫馨嘅一套單位嚇。景觀一陣間俾大家去望翻嚇，可以望到海景嘅添。呢個單位咧就70平嘅呢個兩房嚇，全屋嘅呢個精裝，所有家私家電全部送翻俾大家嘅嚇。咁我哋從呢一邊開始去望翻啦。我哋呢個樓層嚟講係一個中高層嘅嚇，朝西嘅坐向下偏啲北。我哋呢一邊咧係3 lift 7火嘅呢一個戶型，我哋隔離仲有火嚇。但係咧我哋呢一邊入火咧，呢一邊咧係有啲轉角位係可以去用翻嘅。後期嘅話咧，自己擺啲嘢就 OK 啦。咁我哋從呢一邊開始慢慢講係嚇。咁我哋呢一邊入戶門嘅呢個膠標都係原發展商嘅呢一個門嚟嘅嚇，業主冇換過任何嘅鎖嘅，都幾 OK， 都係智能密碼鎖嚇，都係有翻拍卡嘅，所以講咧質素 OK 嚇。咁我咁多業主買翻嚟嘅話咧，好少換嚇，10個可能換得1個嘅啫嚇，質素嚟講係唔錯嘅。咁我哋正對面過嚟嘅話咧，個廚房嘅嚇，廚房咧一個 U 型嘅嚇，大家有見到啦。咁個現時咧仲有啲私人物品喺度，後期嘅話咧執走就乾淨企理啦。咁我哋呢一邊嚟講咧，其實空間感係夠翻嘅。咁我哋業主貼心將我哋熱水器啦，同埋燃氣表所有嘢都係整好晒嘅。後期嘅話咧，只需要買翻我哋嘅少4型嘅家電就可以住翻啦。我哋呢度有個凹位都係做咗我哋嘅消毒碗櫃嘅嚇。咁整體嘅呢一個執嘅嘢咧就唔算好多嚇。咁衞生上面咧都係比較乾淨整潔嚇，成間單位望過去咧好舒服、好舒適嘅嚇。咁我哋入戶嘅呢個地方咧，其實咧業主揭咗個定製櫃嚇，現時佢就冇做到嘅嚇，俾大家去望翻。後期嘅話咧，自己去整真啦。OK， 啱先講漏咗一樣嘢咁我哋廚房呢個地方，按照正常嚟講咧，佢係擺雪櫃嘅嚇。咁由於我唔知佢係雪櫃買大咗啊，定係佢呢一度即係原本就係想放啲置物架嘅嚇，所以咧後期就睇大家嘅呢個需求。如果大家唔想雪櫃擺喺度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換翻細啲擺嗰度，嗰個啲架咧就清出嚟，或者我哋就換咗佢嚇。如果覺得大家真係覺得雪櫃喺呢一個地方都冇問題嘅話咧，都係我覺得係可以嘅。嚟，咁我哋繼續睇翻呢邊嚇。咁我哋呢一度咧就1台4人凳係原木式嘅呢個
茶台啦，唔係飯台啦嚇，空間感其實係夠翻嘅，因為住響度嚟講咧都唔會話特別多人啦，頂籠你就2-3個人左右嘅。咁你再算多啲，佢就話咧就有啲朋友就過翻嚟拉出嚟嚇坐6個人，完全都冇問題嘅。有啲掛畫喺度嚇，所以咧整間屋嚟講係比較溫馨嘅。咁再過翻嚟咧就我哋嘅客廳位嚇。客廳位呢一度開價咧3.5米嘅，然之後咧整體嘅所有嘢都有翻啦。開頭講嘅嗱，梳化同埋我哋嘅茶几、電視櫃、電視所有都有翻嘅嚇，皮質嘅梳化嚇都比較唔錯嘅呢個質素嚇，所以講咧真係唔使去換翻佢，直接去用翻就 O K 嘅啦。咁我哋呢一度咧咁講真句啦，望過去咧8-9成新都係有翻嘅。咁我哋呢啲現代嘅呢個家私嚟講咧，都係比較多。講嘅朋友係可以接受嘅，即使你去買新嘅嚟講咧，款式大差不差嘅啫。可能你梳化嘅顏色想調調咁咯嚇，除非你真係唔中意呢個顏色，唔係嘅話咧，我都係唔建議大家換翻啦。咁我哋嘅燈嚟講，佢係換咗下呢啲風扇燈嚇，兩個都係有，唔係嗰啲真係有葉嗰啲風扇，係無葉風扇嚇，都係可以吹，都係唔錯翻嘅。咁我哋牆面望翻先嚇，牆面都係比較白淨嚇。保養得比較好嚇，唔使去油翻個牆面去，除非你唔中意呢個乳膠漆，想中意其他顏色，或者我哋要油翻藝術漆，唔係嘅話咧，都係完全唔使油翻佢。冷氣機有台嚇，雖然冷氣機睇上去咧係比較老、比較舊啲，但係佢呢一個咧係松下嘅日本牌子嚟㗎，好襟用。我屋企嗰台松下咧用咗21年啦，哇！講真句，哇！我9歲嘅時候咧，10歲嘅時候咧開始我屋企老媽子買嘅，用到依家仲喺度用緊啊，幾好！嚟，我哋出到嚟露台俾大家望翻先嚇，我哋嘅正前方海景單位嚇，俾大家去望翻先嚇。嗱，咁我哋前方嚟講咧係啲海景嚇，咁下低咧呢啲屋苑咧就係迎海區位嚇，咁再過到去咧我哋嘅呢個愛琴海就喺嗰度噶啦嚇。嗰邊咧就係3期嘅呢個位啦，好多人有問翻啦，話奧運仔呢條路啊搞乜嘢啊？後期係咪起樓啊？大家放心嚇，唔會嘅。呢條咧其實咧就係當時咧有規劃組嘅，就係從呢上方咧整條路係咁斜到去我哋3期嗰度嚇，整翻條我哋嘅路邊嚟嘅嚇，所以大家就放心嘅。依家咧就暫時嘅話咧就停止咗嚇，後期嘅話咧睇佢嘅呢個施工進度啦。咁我哋嘅呢一邊咧就係有啲園區景係可以望翻嘅，樓間佢都係好闊嘅。嗱，啱先開頭嘅樓下啦嚇，有啲籃球場啦，就唔去多講翻佢。咁我哋呢一邊咧仲有啲海景，唔算好多嚇。咁整體嘅呢個視覺感咧都係唔錯嘅。嗱，俾大家睇翻個朝向先啦。好多人咧講啦，喂，你哋唔好齋講朝向啦，趯翻嚟睇下先啦。嗱，俾大家望翻嚇。咁其實咧係睇唔睇到啊 ？OK 嚇，西北嚇，其實咧佢係偏西多啲嘅，少少嘅北，所以咧我哋呢一邊咧係可以曬到太陽嚇，同大家講翻先嘅。嗱，再俾大家望翻我哋露台呢邊4台嚇，業主都係做好晒嘅嚇。咁整個咧真係收落空間咧就極高啦，就實用率超好嚇。上方咧係可以整啲儲物嘅嗱。嗰啲唔經常用嘅嗰啲紙巾啊，所有冚唪唥都塞埋過去啦嚇。呢啲係全做咗鋁扣板嘅嚇，呢啲係防潮防霉嘅，就唔會話真係有嗰啲啦嚇，全部都係有啲雜物嘅。但後期嚟講咧，我覺得要買翻個洗衣機套笠下佢嚇，因為講真，佢畢竟喺露台都係近翻海邊嘅。如果你真係長期嚟講風吹日曬咧，佢都會有少少生鏽嘅。依家嚟講都係有啲生鏽啦。有嗰啲網上淘寶咧，專門嗰啲係洗衣機套翻去就 O K 嘅啦嚇。比較靚仔嘅 ，OK 嗱，咁我哋呢一邊又睇晒啦嚇，咁呢個單位講真句，保養得好好嚇，好靚仔，一定真係要親自嚟到現場再望翻啦。再2間房俾大家去睇翻先嘅。嗱，咁我哋嚟到第1間房嚇，咁第1間房咧佢嘅空間就細少少，但係咧佢嘅所有嘢都係有齊全翻嘅。咁我哋嘅床啦、櫃啦，同埋咧我哋嘅即係可移動嘅呢一個咩啊？開放式嘅衣櫃。呢個咧可能就細咗少少啦，後期嘅話咧都係要做翻定制櫃嚇，到時睇大家點去調翻，空間感其實係夠嘅。做完之後咧有床、有衣櫃、有台、有冷氣機，所有都有翻嚇，一定要設計下。佢現時就冇嘅，就全部買成品擺翻嚟嚇。咁我哋呢一邊咧嚇係有個北面嚇，咁我哋望過去嚟講係比較通透嘅東北面嚇。咁呢一邊都冇遮冇擋，景觀都係唔錯翻嘅。咁我哋呢一邊咧點解會長期拉住個簾咧嚇？我哋隔離嗰度咧都係有一夥人喺度啦，所以我哋呢一邊景觀就冇乜景觀嘅，隱私其實都麻麻地，都係要拉翻個窗嘅嚇。所以咧我哋好同唔好都要同大家去講翻啦。嚟到我哋呢一個廁所位嚇，乾濕分區淋浴間嚇，咁呢個咧都係維港灣嘅標配嚟嘅，大家有見到嚇。
空間感其實都係有嘅。咁四數盤啦就比較細啲。咁佢呢一邊統一嘅交標係我哋嘅呢個電動嘅馬桶嚇，都係唔錯嘅，智能馬桶幾好嚇。嚟到我哋最後一間主人房嚇。咁主人房嚟講咧，佢嘅空間咧其實都係算幾大嘅。佢買嘅呢個床嚟講都係偏大偏高嚇。佢係拍埋我哋飄台嗰度去一齊利用翻嘅。咁我哋飄台嘅呢一度咧係當床去用翻啦。咁佢呢一邊咧就買嘅嘢都係比較滿少少嚇。嗱，咁我哋入嚟俾大家望翻，我哋呢一度咧佢係買咗個成品衣櫃嘅嚇。佢唔係到頂嘅嚇，後期就睇大家需求要唔要整翻佢。同埋咧，我哋呢一個咧佢就有個置物櫃嚇，佢呢一個咧就好高嗰隻啦，就唔係嗰啲常規嗰啲床頭櫃。哇！但係咧我嚟俾我先，我俾大家望翻。啱先咧我企喺度嘅時候咧，我感覺咧佢嗰個成個景觀 view 好靚啊。其實瞓喺床度嘅，唔知依家真係鏡頭前咧望佢唔一定好，但係現時就瞓喺床度嘅咧好開闊。景觀好開揚，你中唔中意啊？呢個景，總之歐文姐好中意啦。嗱，咁好簡單，呢個單位咧，我哋又睇晒啦嚇，70平嘅呢一個兩房嚇。咁現時咧就業主所有嘢都係送翻嘅，紅本在手，冇拖冇欠嘅，睇中咗就可以交易噶啦。所以講，如果有中意嘅話咧，上方可以聯絡歐文姐啦。嗱，而家業主現時售價咧328000蚊就可以攞到一套維港灣嘅兩房嚇，可以話咧係精品兩房啦，所有嘢都係齊翻，唔使執頭又執尾嘅。OK， 嗱，咁如果有中意嘅話咧，上方可以 call 我啦。嗱，好多人有講翻啦，喂肥仔，你唔好成日講呢個單位嘅呢個好啦，有冇啲唔好嘅俾同大家講翻先嚇。OK， 咁歐文姐就總結翻呢個單位嘅缺點係邊度啦。咁第一個，山中間嚇，其實偏山頂嘅一定要坐車或者咧我哋有私家車 cover 車嘅。咁第二個咧，佢呢一邊咧有啲西斜嚇，西北嘅呢個坐向嚇。如果真係接受唔到西斜嘅話，你可能呢個單位都唔啱大家嘅。第三個，佢呢個露台就唔算好大嚇。咁如果大家想要大露台嘅話咧，要買90平嗰啲嚇，就可能會大少少，但係咧銀碼都會相對而言會高翻少少。因為我哋呢一度兩房基本上咧都係呢啲四露台嚟嘅，所以我覺得大家如果滿足即係接受到呢3個缺點嘅話咧，呢個單位可以衝佢，因為好多兩房嘅迎海南區都要賣到呢個30幾萬嘅呢個價錢啊，所以咧佢呢個價碼嚟講咧，其實係抵翻嘅，就睇呢啲缺點，大家接唔接得到啦。OK， 嗱，今期分享維港灣就到呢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！訂閱歐文仔買樓唔輸底，陸續分享更多筍盤靚嘢俾到大家，多謝大家收睇。